各位有緣人好，歡迎收睇玄機頻道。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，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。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玄機嘅冬至老師。今次接到嘅個案呢，緣由就問呢幾個月呢，個身體出現咗一啲問題，唔知係咪碰到啲鬼啊或者靈界嘅打擾啦，定還是係啲咩原因？身體就係好攰好攰，同埋都冇乜體力咁樣，眼皮仲好重，好想瞓添。咁呼吸亦都唔係太暢順，咁佢又揾咗中醫睇，就話佢可能係貧血，但係食咗中藥，好似又對佢冇乜改善。咁到底係咩原因呢？咁真係令到緣由都係比較好困擾咁樣喎。咁好啦，我哋先開咗個奇門盤睇下先。咁奇門呢係比較一個快啊，同埋準確係睇到問題嘅所在嘅。咁最重要就梗係我哋唔好捉錯用神先啦。咁好啦，問題雖然係比較長，咁但係我哋最緊要就係睇下月嘅本身嘅用神，就係代表呢個緣由嘅，就喺離宮，就係屬火嘅喎。咦，同中醫月又喺埋一齊。就即睇緊中醫啦，同緣由講嘅都係幾吻合喎，即個盤坐得幾實，即係啱嘅。咁我哋再睇下離宮本身緣由到底點解咁困擾先。咁格局裏邊呢，就話晒俾我哋知噶咯。咁月本身12長生呢，就係生嘅，咁即係代表向上，狀態唔係太差，都幾好。咁格局裏邊呢，咁我哋就會有睇到青龍逃走啦，同埋有身形，代表呢緣由呢，而家呢一刻呢，就係比較難受啦，同埋感覺上係冇乜人可以幫到佢手咯。就再加上自己好想改善得到，但係佢本身自己負面情緒諗得太多啦，咁又加上會有破財，咁所以緣由千祈唔好諗咁多。另外我哋或者又去睇下另一個用神宮啊，係對宮，就係天瑞星，係屬金嘅，亦都係代表呢個病。咁本身係白色，係內盤，亦都係代表內臟。咁喺對宮裏邊再加上有空亡，其實個病情都話咗俾我哋聽呢，可能會有變化，真係要好小心處理一下啦。咁喺裏邊嘅格局呢，我哋都會有睇到有2個陰天干，一個係己同埋癸，都係代表唔容易檢查到出嚟嘅喎。咁格局裏邊呢，我哋又見到有丙啦，有發炎嘅意思。經門亦都係指有心臟或者氣管嘅問題。咁喺呢度我提下緣由，其實你應該好好檢查一下你嘅心臟同埋血管，再加上應該要檢查埋三高嘅問題先。咁好啦，至於天心星係代表西醫，喺坎宮係屬水嘅喎，金生水，即係都係可以泄到呢個病，可以將個病情呢可以減輕啲。但係因為呢個全盤門都係伏人，就算你揾中醫西醫，個病情都未必咁快可以根治得到㗎，係講到明係會慢，想急都急唔嚟啦。咁仲要係要多啲休息先至得喎。另外提溫馨下呢一個緣由，先做第一步先。屋企嘅主要嘅氣口呢，喺西南同埋東北嘅位置呢。你嘅屋企應該放咗好多嘅嘢喺度，長年都冇乜點樣去喐佢喎。
咁其實你就應該要好好去執拾下同埋清理下先至得，先要搞好個氣場，運勢都會好啲啦。因為時間關係，原有想要知道更多嘅信息，可以喺片尾留言俾我哋㗎。咁我哋嘅製作呢，其實就唔容易嘅。咁記得要點讚同分享，下次再見啦！大家好啊，我係芒種老師。咁今次有一位園友呢，就想幫佢一個朋友問有關黑龍氏病，好似翻發喎。佢又好關心，想睇下呢一個朋友嘅病情嚴唔嚴重。咁我哋就開個盤幫佢睇下啦。首先，我哋睇病情呢，就會睇天瑞星嘅落宮，即係喺九宮格中間右邊嘅宮位。奇門呢，其實係一個好神奇嘅預測工具。天瑞星所落嘅宮位位置，可以反映到我哋身體邊一個位置出現咗問題。對宮嗰個位置呢，就好似我哋個身體入邊中間嘅位置，即係近腰嘅附近。佢今次呢一個盤呢，亦都屬於內盤，即係白色、淺色嘅部分。咁即係代表我哋內臟腸嘅位置。咁即係代表係腸嘅病，亦即係呢一位朋友所想問嘅黑龍氏病啦。加上有九地啦。九地意思即係呢個病其實已經係舊病同埋係長期病，死門亦都可能係有啲部位已經潰爛咗。而天瑞星喺對宮呢一個位置呢，亦都比較麻煩啲嘅，代表呢，佢呢個病情亦都唔輕。咁但係呢個宮位呢，亦都有一個好特別嘅格局，叫做刑惑入白。簡單啲講就叫賊必去，意思好簡單，即係賊乜就乜。咁即係呢個朋友，雖然佢嘅病情唔輕，咁但係呢，佢嘅病情呢，最終都會慢慢咁樣會好嘅。我哋睇翻呢一個朋友嘅落宮坎宮啦，我哋睇到佢暫時嘅情況亦都比較差，有向下嘅卦象。咁好在呢，佢喺12長身入邊呢，顯示係申，申亦都代表向好嘅趨勢，而且代表醫生嘅天心星亦都喺坎宮喎，屬水，可以泄咗天瑞星所在宮位對宮嘅金，咁即係可以減輕到個病情。咁我哋亦都睇到啦，喺呢個宮位入邊，我哋見到有開門啦、申金，其實亦都可以代表醫生用一啲微創嘅手術去幫助治理呢個病情。咁我喺度希望呢位朋友早日康復啦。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，了解收費服務詳情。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同訂閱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條片見。